大埔雲福苑5級火令好多人失去家園。梁先生同佢嘅家人亦被呢場火打亂咗人生計劃，更留低咗好多問題。漫漫長路，佢哋要點樣面對呢？首先我都真係好多謝政府喺呢段時間嘅支援嘅。知道政府都需要啲時間去處理，咁但係我哋而家面對嘅問題其實就係一個講緊中長期嘅支援問題。而家好多時啲支援都係偏向於租戶嗰度，咁但係對於我哋業主嚟講，其實講緊係好漫長，真係可能講緊係2-3年甚至更長時間嘅一個維修復修。咁但係而家我哋睇唔到政府喺呢啲位上面對我哋係有啲乜嘢幫助咯。其實因為我間屋租俾個租客嘅時候，其實係全部家私電器都全包嘅。咁當時個租戶其實真係拎個篋就入去住，咁可能佢都會有買咗一啲電器啊，或者可能添置咗啲嘢啦。咁但係因為而家啲中長期支援都已經偏向於俾個租戶，咁變咗社工係同我哋講，我哋唔會申請到任何支援咯。未來都一家人喺雲福苑生活咗幾十年，諗住用一生嘅積蓄買多一個單位，可以3代同輪。點知一把火就將所有嘢化為灰燼。而家政府都係以協助有緊急需要嘅人為主，對長遠嚟講，需要面對好多難題嘅業主就感到非常彷徨。我哋舊年8月先至買嘅，其實啱啱而家先1年多啲。買嘅時候其實上一手業主係啱啱裝修完，所以點解先至會有晒家私電器入邊啲嘢其實都好新淨嘅。我哋都覺得好慘，係我買咗好短時間就已經遇到咁不幸嘅事。當然我梗係知道大家其實都唔開心嘅，我哋都好唔開心。我哋都有好多住咗幾十年嘅朋友喺度離開咗，咁但係而家我哋要面對嘅係更加困難，就係我未來點算咯？而家我真係睇唔到我未來，我將來可以住喺邊？除咗住嘅地方，日後仲有可能需要面對龐大嘅維修費用。但因為梁生喺買樓之後冇買到火險，所以佢連呢一層嘅保障都冇埋。其實買呢層樓嗰陣已經係將我屋企我自己啦，或者我爸爸媽媽啦，所有積蓄其實擺晒落去㗎啦。咁所以點解而家我哋咁無助？就係即係好多人話我哋其實係居屋，咁但係呢個我明嘅。咁但係其實我哋其實都係將一生積蓄擺晒落去㗎啦。而家真係乜都冇。本身因為點解會租出去，就係因為買咗之後知道一路大維修嘅。咁原本我哋就諗住出年3月就維修完啦，咁所以將租約先係去到出年2月尾。咁一大維修完，其實我已經係預咗即刻搬翻入去噶啦。變相而家其實我冇第二間屋噶啦，呢間係我唯一一間屋嚟嘅。原本3月我就可以翻去住噶啦，但係而家我完全睇唔到幾時可以翻去住啦。咁喺支援上邊亦都見唔到任何嘢，所以我真係好迷茫啊！而家其實因為咧已經我住嗰座咧，其實已經開始裝好晒，已經係開始拆嘢噶啦。原本個計劃係講緊12月尾1月頭就已經拆棚噶啦。咁但係真係好不幸，我連拆棚嘅機會都睇唔到。我喺度出世，喺度大，到而家儲到第一嚿錢，諗住可以同屋企人喺同一個屋苑度一齊住，點知就遇到咁不幸嘅事。其實我都唔知可以點啊！之後而家咁樣，我都希望真係可以快啲可以返屋企。AM730分別向多個部門查詢，目前正等候回覆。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